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哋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唔講產品啦，我哋講解一下香港車主最常中伏嘅8個改裝迷思啦。例如避震越硬係咪一定越好咧？馬力越大係咪一定越快咧？今日我哋就嚟拆解一下啦。好，咁首先第一個，馬力越大係咪一定越快咧？唔知大家又係咪咁樣咧？一定啦，400匹一定快過300匹，仲有啲咩好講？係咪真係咁噶？又未必。如果講直路啦，全油門理論上馬力大咧就一定有優勢。但係香港嚟講咧，大部分嘅路面情況啦，都係山路多啦、彎路啦、實車啦、燈位起步嘅。咁真正影響速度咧，就會係輪胎重量、波箱同埋抓地力。咁駕駛技術啦都好緊要嘅。有啲時候250匹嘅車 set 得好，都可以做得快過400匹噶。所以馬力只係其中嘅一個因素。迷思2，避震越硬係咪一定越好咧？梗係最硬啦，越硬就越勁。係咪真㗎？避震太硬架車會跳㗎喎。咁睇情況啦，同埋用途啦。好多人都誤會嘅，就係避震越硬越好，其實就不然。避震咧，如果 set 得好咧，係點樣令到條胎更加貼合路面啦？如果避震太硬咧，咁佢令到成架車跳起，咁反而輪胎嘅抓地力係會下降，架車反而係會慢咗。香港啦，路面啦就又唔係好平啦，唔係好靚啦啲路。太硬咧，有啲時候會更加慢。真正好嘅避震咧，係控制得好，就唔係齋硬。迷思3，大卡鉗係咪一定停得快咧？唔使諗啦，6坡一定勁過4坡，最越大越有型啊嘛。型一定好用㗎喎。咁改裝卡鉗啦，最主要嘅提升啦，就係耐越度啦、腳感啦，同埋持續剎車嘅能力。咁當真正需要呢個緊急剎停啦，即係 emergency brake 啦，好多時候取決嘅原因啦，係輪胎 ABS 嘅介入點。即使你改裝咗更加大嘅呢個卡鉗啦，都未必可以有效縮短你嘅剎車距離嘅。所以好多人換咗卡鉗之後，佢都仲喺度用緊原裝嘅輪胎啊，或者普通嘅街胎啦。所以佢嗰個剎車能力咧，都係提升有限。迷思4，Stage 1係咪人都一樣嘅咧？我睇網上嗰啲 Stage 1，其實個個都係一樣噶啦。咁睇嚟你要做下資料搜集咯。其實喺傳統嘅 ECU tuning 入邊啦，其實係冇 stage 嘅分別嘅。咁 stage 1、2、3咧，其實係改裝商啦同埋 tuner 之間嘅一個共識啦。咁就係去講你架車改裝到大概咩程度。咁 tuner 唔同啦，個定義都唔同嘅。有啲會去改 boost 啊，去堆點火啊，或者係改燃油，或者係扭矩限制啦。咁同樣一架車寫完一個電腦出嚟咧，可能都會有唔同嘅動力區別。所以唔好去淨係睇數據，最緊要係啱你架車，同埋確保數據係健康，保持翻架車嘅耐用度。迷思5，電車唔使保養，電車冇計油又係咪真係唔需要做其他嘅保養咧？唔使啦，電車都係粗用嘅啫嘛，冇電咪叉電咯，使咩保養噶？唔知師傅你有咩睇法咧？咁電車啦，相比起傳統嘅油車啦，其實係少咗 engine 同埋波箱嘅。咁的而且確係少咗好多，但係唔代表唔需要保養。咁電車始終都有電機啦，定期其實都係需要更換嘅齒輪油嘅。咁仍然都係需要更換 brake fluid 啊、coolant 啊、suspension 啊。咁呢啲佢到期其實都係需要更換。電車咧，始終因為本身自重比較大啦，比起傳統嘅燃油車，咁加減速又更加快嘅時候咧，其實輪胎嘅磨損都係會比傳統嘅燃油車多嘅。所以就唔好以為電車淨係需要充電，其實佢都係需要少少愛護嘅。迷思6，四驅係咪一定快過後驅？四驅一定贏啦，我自己都揸緊，無論出彎、直路、入彎都係最快嘅。咁我又覺得唔係咁講喎。雖然四驅咧起步快啦，但四驅咧佢操控感啦、重量啦、轉向咧都會有分別嘅，所以都有少少嘅影響㗎。咁好多跑車啦，而家其實都仲係堅持緊 FR 佈局嘅，即係呢個前置後驅，其實唔係冇原因。唔同用途啦，答案都唔同。其實最好咧就因應翻你自己嘅需求，揀翻一個最適合你嘅驅動方式。迷思7，日本避震一定好過中國避震？日本一定係最好啦，啲中國嘢順唔過嘅。你用緊咩避震啊？咁我就梗係用日本嘅 RSR backside 避震啦。咁咪係咯。其實10年前啦，好多人都成日咁講嘅，但係而家咧，其實中國好多品牌啦，自己有研發、有測試、有賽道經驗。相反咧，唔少嘅平價品牌咧，其實都係唔錯嘅。咁避震啦，真正應該比較嘅咧，就係佢嘅調校啦、耐用度、售後啦，同埋用料嘅，而唔係睇佢嘅生產地。迷思8，改裝車好快燒計？改車一定會爆 engine 啊！咁你有冇試過？梗係有試過先咁套啦。其實最大問題咧就唔係改裝車，而係改完架車之後咧，你冇好好寬好啦，或者做好保養啦，甚至用一啲差嘅錯嘅零件去裝到你架車度咧，先會影響到架車。係啊，希利頭先講得好啱啦。咁其實改裝唔可怕嘅，亂改先至可怕。如果有想改裝嘅朋友咧，一定要揾間合適嘅店家啦，同師傅傾過，做一個合適你架車嘅改裝方案，符合翻你日常嘅用途。
其實今日想講改裝車係冇絕對嘅方案嘅，每架車都會有唔同嘅 budget 去改啦，唔同嘅用途啦，唔同嘅改裝方法，所以係冇絕對㗎。所以大家喺網上見到啊，一定啊，最好啊，必改啊，嗰啲就要小心啦。真正嘅專業咧，唔係推最貴嘅零件，而係了解你部車，了解你嘅用途，同埋再揾一個最合適你嘅改裝方案。唔知你哋有聽過啲咩改裝迷思咧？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聽，我哋下集再拆解更多嘅改裝迷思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